5分鐘咧可以幫你咧徹底咁舒緩你焦慮同埋內耗，令到你咧可以重新揾翻你嘅自信。呢個方法咧我係根據 CBT 行為認知療法自己總結出嚟嘅。依家咧我發現咧促成咗我做好一件事咧，唔係因為咧我嘅能力有幾強，而係咧我自己咧養成咗一個好穩定啦、健康啦同埋建立自信嘅習慣。每次咧當負面情緒嚟嗰時候咧，我都可以將自己咧慢慢拉翻嚟，好似自己跌咗落水裡面，跟住救翻自己咁樣。具體咧可以點樣去做呢？當你咧覺得自己自卑啦、焦慮啦、緊張啦，開始懷疑自己啦，或者胡思亂想嘅時候咧，即刻咧可以攞張紙同埋筆畫4個方格，分別咧喺啲4個方格咧嘅上邊咧寫低事情、情緒、評價情緒同埋呢個情緒其實係點樣嚟嘅。譬如舉個例子，如果咧你啱啱今日煩惱緊咧，老闆咧喺當住好多人面前咧話你做嘅嘢做錯咗，咁咧你可以喺情緒嗰一格嗰度咧寫低你嘅情緒感受。譬如你覺得好委屈啦，同事一定會笑你啦，老闆又唔信任你啦，或者你覺得冇升職機會，又驚俾人炒魷魚，擔心咧冇咗呢份工咧可能又交唔起租，將你第一時間諗到嘅嘢都寫晒落去張紙嗰度。寫完之後咧，就到評價情緒呢一格啦。呢一步咧就要用一個旁觀者嘅身份咧去寫咯。揾下咧有冇一啲認知嘅誤區，例如咧你覺得同事一定笑你嘅，但我哋咧唔好覺得自己咧有讀心術嘅能力咁樣。我哋咧又唔係對方裡面嗰條蟲啦。咁其實你唔會知道對方其實諗緊啲乜嘢㗎。仲有咧，老闆咧覺得你靠唔住，覺得唔信任你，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可能過度嘅諗法。你以前咧可能做咗好多好好嘅成績啦，其實呢一個咧只係一個小錯誤，其實都唔係算係啲乜嘢嚟嘅啫。所以咧就將呢啲咧錯誤嘅思維咧將佢圈翻出嚟。等你圈完咧同埋答完呢啲問題之後咧，你就會發現咧你個注意力咧就會翻去解決問題嗰度。你仲可以咧透過咧反思咧，會發現自己思維嘅局限性咧同埋一啲偏見，跟住咧更加積極咧喺思維方面咧去取代一啲負面嘅諗法。一步一步咁樣行落去咧，你就會咧嘅成就感啦同埋自信心咧都會翻嚟嘅。阿德勒講過咧，我哋每個人咧都會自卑㗎，而自信咧係伴隨住我哋克服咗自卑呢個情緒，一步一步咧咁樣成長起嚟嘅。自信咧真係可以透過咧刻意練習咁樣去養成嘅。每日咧我哋去反思一下我哋負面嘅情緒，靜心咧去幫自己咧做下焦慮嘅諮詢。堅持幾個月之後咧，自信咧會成為咗咧你下意識嘅思維模式，你就會咧由內而外咧咁樣去散發你嘅陽光同埋自信啦。唔好咧再俾焦慮同埋內耗咧去困住自己啦。想了解咧更加多咧提升自信、舒緩咧焦慮嘅方法，我有一個90篇潛意識繪畫1對1成長陪跑嘅課程，可以喺呢度揾我啊！我叫 Charis， 希望咧我個課程可以幫到你。